啲又唔多得，又唔少得噶嘛，要話咁跟住佢噶嘛。得唔得？得。啊，180蚊。係。影相喎。嚟。有冇幾多要啊？上冇其他嘢要。係。衰咗你真係。搞到人哋。呢啲瘦肉嚟嘅，肥靚女啲就靚啲啲啊，仙女啊，骨都唔得咩靚，個個都食得。呢啲瘦肉嚟嘅，白肉瘦肉啊，靚女骨我都唔搭俾你啦。唉，你想搭乜嘢啊？唔搭咪240蚊斤咯，仲多啲錢咯。你定肉嘅嘢多啲錢一斤嘅啫嘛，冇所謂㗎。係嘛？你頭先就講話我唔要啊，講有汁嗰啲出嚟啦，想點？有汁滴㗎啦。係，嗰啲夠唔夠啊？1斤到。你而家食咪最啦，你今晚食就爭啲咯。唉，你今晚食你冇辦法㗎啦，你擺到今晚就。依家食一定菜。有冇八達通㗎？八達通冇啊，唔好意思喎。啊，82蚊啊，你度。飲唔飲啊？斬啊斬啊！魚佬。因為冇做八達通嗰啲就唔好意思啊。嚇？係啦，冇辦法㗎。咁咪有部機㗎嘛，又要。係啦，如果冇辦法啦，有部機又成咁樣嘛，係咪？用支付寶添嘛，第日係啦，係啦，電子收費啊，啊銀紙都唔用噶啦，而家第日錢都唔用噶啦，唉唔好要錢啊，第日錢都唔開啦，咪就係咯，係啦，俾啲薑葱落去。係啦，冇問題㗎。花蟹集團啊，呢個廣告㗎。2樣啊？係啦。係冇錢俾㗎。係冇錢好閒啫，而家到嚟啱啱先講緊電子貨幣，唔使驚啊。230。細嚿得。唔肥嘅，成嚿燒都唔肥嘅。呢個位置就呢個腩嚟㗎嘛。喺呢個位又肥少少啦，呢個頭位唔肥嘅，成嚿燒都唔肥。咁咪係咯，食開就係㗎啦。哎呀，如果又啱你食，唉唔靚嘅。都點都係頭都唔會睇佢，係咪先？有啲芥辣醬。即係你呢個嘢啊，好食。啊，你真係你呢嚿嘢好食。呢嚿嘢好食啊嘛，所以冇人俾。如果你3個人食嘅，呢兩條細仔差唔多㗎啦。如果你一條唔夠食嘅。580係嘛？580啊嘛。係啊。今日再賣晒咁啊！
唔夠食啊？呢度兩條骨㗎啦。哦，唔夠喎，唔夠係咯，食多兩條咯。要多兩條。係啊，兩條嗰度好少條㗎咋。好啊，減細嗰啲啦，同你。100蚊啊，100蚊嚟啊！